月色嘅皎潔，微風嘅輕吻，寂靜嘅夜晚。我諗，特洛伊羅斯已經登上咗特洛亞嘅城牆，遙望住克瑞西達所住希臘人嘅凝望，訴說住自己心中嘅悲嘆。正正係咁樣嘅夜晚，提斯帕心驚膽戰咁踏住露水去同佢嘅情人約會，但係見到一隻獅子嘅身影，就俾人嚇走咗咯。正正亦都係一個咁嘅夜晚，迪多手執住樹枝，企喺遼闊嘅海濱，向大海招來佢嘅愛人，翻到去佢嘅故鄉迦太基嗰度。正正係咁樣嘅夜晚，美迪亞採集咗靈芝仙草，令老邁嘅埃松返老還童。正正亦都係一個咁嘅夜晚，我可愛嘅傑西卡已經喺猶太富翁嘅屋企度偷走咗出嚟，同咗呢個冇鬼用嘅情夫喺威尼斯一直走到去貝爾。正正係呢一個夜晚，年輕嘅羅蘭佐發誓話愛佢，用好多忠誠嘅誓言偷走咗佢嘅靈魂，但係冇一句係真嘅。正正係一個咁嘅夜晚，我可愛嘅傑西卡就好似一個小潑婦咁，隨口誹謗咗佢嘅情人，不過個情人都原諒咗。如果唔係有人理，我可以講更多古仔俾你聽下。但係你聽下，係咪有一個人嘅腳步聲啊？邊個靜雞雞咁跑過？一個朋友，咩朋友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個名叫做斯丹法洛，我嚟同你報個信。我家女主人會喺天光之前就要嚟到貝爾蒙特啦。佢一路上見到聖十字架，就停咗落嚟長跪禱告，祈求婚姻美滿。佢同邊個一齊嚟㗎？冇咩邊個啫，只係個修道嘅恩師同埋佢嘅侍女。請問我家女主人有冇翻嚟啊？佢未翻嚟喎，我都冇聽過佢嘅消息。但係傑西卡，不如我哋快啲入去，準備下呢個女主人翻嚟嘅時候，要嘅儀式啦。索拉，耶！索拉，邊個喺度？你有冇見過羅蘭佐大爺啊？羅蘭佐大爺啊？唔喺度啊？邊個啊？我咪係咯。哦，原來你就係。我家主人咧同你講咗咧話，佢遲啲會揾咗個人嚟㗎。佢喺天光黎明之後就會到㗎啦。係咪好正先？傑西卡，我哋一齊入去等女主人翻嚟啦。都係唔好。先生發學，喂，你快啲入去屋入邊，叫晒所有人出嚟，叫佢哋拎好樂器喺門外邊迎接住女主人翻嚟。好，傑西卡，我哋其他月亮好恬靜咁樣瞓咗喺呢度，柔和嘅寂靜同夜色係最足以襯托起音樂嘅甜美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嗰邊啲星星啊？嗰啲星星喺閃嘅時候，就好似天使咁嘅歌聲，附和住暖眼天鷹嘅妙唱。其實喺永生嘅靈魂入邊，都係一種音樂㗎。但係當佢套上咗由泥土製成嘅外殼之後，我哋就再聽唔到呢種音樂。嚟啦，就起一首聖歌啊！用最溫柔嘅節奏注入去你哋女主人嘅耳邊，等佢俾啲樂聲吸引翻嚟。我聽到柔和嘅音樂，總係會覺得有啲惆悵。咁係因為你有一個敏感嘅靈魂。你只要睇到一班唔受管束嘅畜生，佢哋喺度亂跑亂跳，大聲嘶叫。如果佢哋間中聽到一啲喇叭聲，或者係任何一種音調，佢哋就會一齊企晒喺度，由佢哋本身兇惡嘅眼光變成好溫柔咁樣望住你哋，因為佢哋中咗音樂嘅味，都會變咗好溫柔。而詩人亦都係因為咁，而用音樂
哋感動到聲，平息風浪。因為無論點樣個狂暴嘅事物，佢哋都可以用音樂嚟改變佢哋嘅性質。靈魂入邊如果冇咗音樂，就好似有聽到音樂而唔會感動嘅人，佢哋多數都係為非作歹嘅。佢哋嘅靈魂就好似黑夜咁昏暗，佢哋嘅感情就好似鬼域一樣幽暗。呢啲咁嘅人係信唔過㗎。呢燈光咧係由我屋企裏邊發出嚟嘅，一支小小嘅蠟燭，佢嘅光已經照得好遠。呢件善事就好似呢支蠟燭咁樣，喺呢一個罪惡世界裏邊發出光輝。月光明亮嗰陣，咁我哋咪睇唔到光輝咯。小小嘅榮耀，就正正比起呢啲更大嘅光輝所遮蓋。國王出巡嗰時，攝政王嘅威權未嘗係唔似一個君主，但係一到國王翻嚟嘅時候，佢嘅威權就會化為烏有，就好似溪澗中細流注入嘅大海一樣。你聽下啲音樂，小姐，呢個係我哋屋企嘅音樂，冇比較就突顯唔到呢啲長處。我覺得佢比起日頭嘅時候好聽好多。小姐，今日因為夜晚比日頭靜，如果冇人欣賞嘅話，烏鴉嘅歌聲就會好似雲雀一樣。若然夜鶯喺日頭裏邊站喺啲群鵝之中歌唱，人哋都一定會以為佢係比起呢啲嘅鶴鳥唱得更加好聽。有幾多事係因為遇到有利嘅環境之下，先至能夠達到盡善嘅境界，獲到一聲嘅恰當嘅讚賞。月亮就好似喺度攬住佢嘅情郎瞓覺一樣，唔願意醒。如果冇聽錯，呢個一定係白世亞嘅聲音。唉，我把聲太難聽啦，一下子就俾你聽出嚟，就好似萬形樓能夠認得出呢一個杜鵑咁樣。老夫人，歡迎你哋翻嚟。我哋係出面為我哋嘅丈夫祈禱，希望佢哋可以多福。佢哋翻咗嚟未啊？佢哋未翻嚟啊，但係咧，我啱啱聽到個消息，佢哋而家就翻緊嚟㗎啦，好快翻到。莉莉莎，你吩咐我啲工人，叫佢哋就當我哋兩個冇出去一樣，落難咗，你都唔可以講出去要保守秘密，西卡你都係喎。你聽唔到啲喇叭聲啊？係你哋嘅丈夫翻嚟啦，夫人你放心啦，我唔係呢啲隨便講大話嘅人。咁樣嘅夜色就好似一個昏沉嘅白晝，冇太陽嘅日頭，睇落去都不外如是。如果你喺有太陽嘅地方行嘅話，咁我就可以同地球另一面嘅人共享白晝。俾我哋發出嘅光輝，就唔好俾呢啲嘅光咁輕浮，因為一個輕浮嘅妻子係會令到丈夫你心頭重嘅。我唔希望巴薩林尼路你為咗我而心頭重。唉，一切都係由上帝作主。老公，歡迎你翻嚟啊！多謝你啊，老婆。等我嚟介紹我嘅朋友，佢叫安東尼奧，我哋都曾經受過佢恩惠㗎。佢的確係令你受惠無窮。唉，因為我聽講過你曾經令到佢受苦喎。我憑住嗰個月亮發誓，你冤枉咗我，我真係將送我俾一個法官嘅書記。兩個做咩事要嗌交啊？為咗啲咩事要嗌交啊？為咗個金圈，佢俾咗一隻唔值錢嘅戒指俾我，上面刻住嘅詩句就同你當場刻刀上面嘅一樣，咩愛我傷氣。你理得佢咩詩句啊？咩值唔值錢啊？當初我俾個戒指你嘅時候，你應該好好保存佢，好好珍惜佢。送俾呢個戒指俾個法官嘅書記，上帝可以幫我判斷，拎咗呢個戒指嘅書記一定係面上永遠唔會生鬚嘅人。佢年紀大起上嚟，自然會生鬚㗎啦。呢個女人都可以變成男人。我舉手發誓，我真係將佢送咗俾一個少年人，一個年紀少少、發育不全嘅細路。呢個法官嘅書記比你矮，但係佢係一個多嘢講嘅細路，一定要我將呢隻戒指送俾佢代酬喎。我真係唔好意思唔俾佢。恕我講翻句公道説話，今次的確係你唔啱。你點可以將你老婆送俾你嘅第一份禮物隨隨便便咁樣俾咗人㗎？你已經發過誓將佢戴喺你手上面，佢就係你身體上面唔可以分割嘅一部分。而我曾經都將一隻戒指送俾我嘅愛人，叫佢發誓永遠都唔可以拋棄呢隻戒指。而家佢就喺度，我咁代佢發誓啊！即使將世界上所有嘅財富交換，佢都唔會拋棄呢隻戒指。過來西安樂，我覺得你真係太對唔住你嘅妻子啦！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嗰時會發晒脾氣啦！哎呀，我應該斬咗你左手
就可以發誓話，因為強盜要我隻戒指，我偏偏唔肯俾，所以連手都斬埋落嚟。巴薩你好大爺，都將佢隻戒指送咗俾嗰個法官啦。嗰、個法官乜都唔要，淨係要佢嗰隻戒指。嗰、個法官嘅書記，嗰、個細路，淨係因為寫咗幾隻字就攞咗隻戒指。其實佢哋都唔算過分啦，淨係攞嗰兩隻戒指做酬勞。嚇！你將咩戒指送咗俾人啊？會係我俾你個食啩？如果可以用大話掩飾我過失，我會否認。但係你睇下我隻手已經冇戒指啦，已經冇啦。就好似你開你心入邊紅咗絲真情咁樣。我咁頭先發誓啊，如果有翻隻戒指嘅話，我一定唔會俾你同我一齊瞓覺啊！如果我見唔到我俾你戒指嘅話，我都唔會再同你一齊瞓啊！親愛爆聲啊！如果你知道我將呢隻戒指送咗啲咩，送咗俾啲咩人，如果你知道我為咗邊個而送呢隻戒指俾人，如果你知道我為咗啲乜嘢而送呢隻戒指俾人，我又有幾個唔捨得呢隻戒指？但係對方偏偏咩都唔要，淨係要呢隻戒指，到時你就唔會再嬲我㗎啦。如果你知道呢隻戒指嘅價值，如果你知道呢隻戒指俾你嗰個人嘅一半好處，或者你知道呢隻戒指嘅帶住呢隻戒指嘅光榮，你就唔會將呢隻戒指拋棄。只要你喺手度用一啲誠懇嘅説話同佢解釋多幾句，邊有人會唔講道理㗎？會唔好意思一定要人哋留住一啲好重要嘅嘢嘅咩？你嚟沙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我可以用我嘅生命賭注，一定係一個女人拎咗你隻戒指。唔係啊，好老婆，我用我嘅名譽，我嘅靈魂發誓，並唔係咩女人拎走。的而且確，我送咗嗰位法學博士㗎，佢唔接受我俾佢嘅3000蚊，一定要拎走嗰隻戒指。我唔應承佢，佢就好唔高興咁走咗。但係因為佢救咗我好朋友條命，我應該點講呢？好老婆，我冇辦法，所以叫人追上去送隻戒指俾佢。人情同禮貌逼我咁做。我唔可以令我名譽有忘恩負義污點，原諒我啦，好老婆。持住天上明燈嘅發誓，如果你嗰陣時喺嗰度，一定會求我將呢隻戒指送俾嗰位賢能嘅博士㗎。你叫嗰個博士唔好行我屋企啊！佢既然拎走咗我所愛嘅寶物，又拎走咗你所為我發誓要保存嘅嘢，咁我都會好似你一樣咁慷慨啊！我會將我所有嘅一切都俾咗佢，即使佢要我嘅身體，佢要我老公張床，我都會俾佢。我仲有一日會識得佢㗎啦，我完全有把握啊！你都係每一晚唔好離開屋企啦，你好似隻白眼怪物咁樣望住我，睇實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唔可以保證我係咪會同佢一齊瞓覺㗎。我都要同佢個書記一齊瞓啊！你留心唔好離開我身邊啊！好，隨便你。如果俾我見到佢嘅話，我就會截斷佢支筆。唉，最衰都係我搞到你兩個鬧交。先生，呢個唔關你事，我哋係好歡迎你㗎。爆西啊！饒恕我啲處於逼不得已嘅錯誤，看住咁多朋友面前，我向你發誓，喺你呢對美麗嘅眼睛入邊，我可以喺入邊望到我自己。你哋聽下佢講嘅嘢，我左眼一個佢，右眼有一個佢。你用你嘅雙重人格發誓，我仲可以信你咩？你聽我講先啦，我用我嘅靈魂發誓，唔會再違背對你嘅個誓言㗎。我曾經為咗佢嘅幸福，將我嘅身體作為抵押。如果唔係佢丈夫送咗隻戒指俾佢，我早就死咗啦。我而家再咁用我嘅靈魂作為擔保佢老公以後都唔會再背叛佢。咁就請你將呢一個交俾佢，叫佢比上次我保存得穩陣啲啦。巴薩佬，拎住，請你發誓，你永遠都會保存呢個戒指。天啊！呢隻咪就我俾博士嗰隻。唉，其實呢一隻戒指，我喺佢手上面拎翻嚟嘅。巴薩佬，你原諒我啦。我因為呢隻戒指，我同個呢個博士瞓過覺啦。原
書記攞翻個戒指。琴晚佢已經同我一齊瞓啦。哎呦，咁好似將夏天鋪嘅道路重新翻組，唔通我哋就冤枉咁大陸冇？你又唔好咁講，嗱呢一度咧就有一封信，咁咧你哋就咧去慢慢睇啦。佢係由呢一個嘅帕杜亞嘅培拉里奧寄嚟嘅。你哋喺呢封信入邊就可以知道，其實嗰位博士就係鮑西亞，而嗰個書記咧就係尼利莎。羅蘭佐可以向你哋證明㗎。當你哋出發咗之後，我哋都要即刻出發。我翻嚟冇幾耐之後，連大門都未入過去啊！安都尼奧，其實我哋好歡迎你嚟㗎。我仲帶咗一個你估唔到嘅好消息俾你。請你快啲拆開封信啦，你就可以知道你有一艘3艘嘅商船，全部都滿載而歸，就快到港添啊！你點都估唔到呢封信會落喺我手上嘅。我冇要講。你就嗰位博士，我仲唔識你？你就係要我大陸冇個書記？係，但係除非個書記變成個男人，如果唔係，你都唔可以話係大陸佬。寶博士，你今晚就陪住我瞓覺啦。當我唔喺度嘅時候，你都可以瞓喺我妻子嘅床上。好夫人，你夠鐘因病，有火都要3路俾我行。我喺信中見到呢個好消息，就係我艘船已經到咗啦。喂，羅蘭佐，我哋書記都有一樣嘢想俾你啊。咩？係嘅，我可以送俾佢唔收錢。呢度係一個猶太富翁親筆簽署嘅一個受贈產業嘅文契，入面聲明話全部遺產都留俾你同傑西卡，請你收咗佢。哦，兩位好夫人，你哋就好似天使一樣，救濟我哋飢餓嘅人。天都差唔多光啦，但係我都知道你哋一定會有啲嘢唔明想問㗎啦。我哋大家一齊入去啦，你哋有啲咩唔明嘅話，即管向我哋發問，我哋一定會同你講下嘅。好，我要跟你哋沙達福嘅第一個問題，就係而家離日頭仲有2個鐘，咁我哋而家就返房休息，定係等聽日呢？淨係不懼黃昏近，但愁白日長。偏偏書記盡，今夕喜同床。金環束指間，燦爛自身光。唯恐嬌妻罵，莫將氣道旁。